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今日呢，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一道菜式呢，就係叫做椒蒜香西就炒腩片。咁啊，試完呢，就我個仔呢就投訴，佢就話：喂，老豆，你已經好耐冇炒過辣嘢食咯喎，咁樣可唔可以炒翻啲辣嘢食啊？得，冇問題。咁呢，今日呢，嗱，而家呢我燒緊隻鑊啊，咁我就介紹下啲材料先。咁啊，椒蒜啊嗱，咁啊有乜嘢呢？有呢個係蒜苗啦，咁呢就有呢個係湖南椒啦。嗱，我又中意用湖南椒嘅，因為佢呢就即係辣得嚟呢，就冇咁重肉，咁呢即係冇咁重嗰啲辣椒肉啊，咁變咗呢，其實炒出嚟呢就好香，好好餸飯嘅。反而多肉嘅辣椒係未必好餸飯啊。OK， 咁啊。嗱，大家見到呢，就我大概呢，就蒜同埋辣椒呢，就一半一半嘅。咁如果大家呢係唔想食咁辣嘅話呢，係可以將辣椒呢就減一半，再加多啲蒜落去。咁呢度唔係貴啊，呢個6蚊，即係3蚊，6蚊，即係呢度呢18蚊啫。OK， 呢度用咗。好嗱，咁呢就我慢慢逐樣介紹啊，咁我俾少少油啦。咁嗱，而家啲油呢，大家見到有顏色嘅係咪？因為我之前呢炸蝦嗰啲油嚟嘅，咁啊用翻佢啦。OK， 咁啊一樣啦。燒鑊係乜嘢啊？見煙落油，再見煙嘅話，咁啊跟住落嚟下一步呢，就係走油又好，煎都好，咁啊開始分嘢啦。咁我今日呢，就算係走油啦。OK。嗱，咁啊，大家見到嘅，我啲肉咧就已經係抹到好乾嘅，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而家我走油咧，咁變咗咧係會係即係如果有水嘅話咧，就彈油彈得好勁嘅。OK， 嗱，大家見到我先頭唔係放好多油係咪？係啊，點解咧？因為啲腩肉咧就會出油嘅。OK， 咁而家呢個過程咧就主要就將嗰啲腩肉咧。就逼翻嗰啲油出嚟 ，OK， 扁翻嗰啲油出嚟，等佢咧食落去個口感就冇咁油膩啊，就清爽一啲。咁啊，大家見到我好多肉嘅，我呢度足足有1斤，咁啊都係一樣啦。咁因為咧我屋企嘅細路仔中意食肉，所以咧我就放多少少肉啊嚇，個比例就多少少。咁但係如果係大家想即係唔好食咁多肉，多啲菜嘅話，咁啊將嗰個辣椒同埋蒜苗咧個比例就增高啦，咁啊話明啊，椒蒜香西就炒肉腩片。喂，既然大嘢嘅即係大嘢嘅呢個芫茜啦，係嘛？咁我呢度買咗2紮就6蚊。咁變咗咧，呢度咧就總共係24蚊嘅蔬菜啊！咁咧呢度咧我就用咗大概係50蚊到嘅急凍腩肉。咁啊，大家會問：咦，你急凍腩肉都切好，咁我之前點樣處理啊？點樣飛水啊？點樣除雪氣啊？咁啊，麻煩大家咧去翻嗰個腩片炒豬腩片炒4季豆嗰度啊嚇！咁嗰度咧我就已經係即係好詳細地去講解點樣去同呢個急凍嘅腩肉咧去飛水，然之後點樣切 ，OK？ 咁啊，因為我已經做過幾次呢個示範㗎啦，咁所以咧我就唔想即係大家再花時間咁啊有啲舊嘅觀眾應該睇過，亦都識得點樣處理㗎啦 ，OK？ 咁啊麻煩大家，我到時喺說明嗰度咧，我就會係俾翻個 link 出嚟，就大家去睇翻點樣去處理呢個急凍腩片除雪氣點樣切。咁啊大家見到嘅我切啲腩片咧係好薄嘅 OK。 嗱好啦，咁啊走油走到咁上下咯喎，見到咧有啲已經好燶啦，咁所以咧係已經係差唔多噶啦 OK。就唔好呢個走油嘅階段咧，就唔好整到佢太燶啊，太乾身。如果唔係咧，到其時大家食落去嗰啲瘦肉咧，就會有鞋口嘅感覺。咁啊，鞋口啊多少都有嘅，但係咧就即係盡量咧就唔好
唔好咁做到咁乾咯。咁變咗咧，呢個係平衡嚇呢個口感同埋油膩之間嘅一個做法嚟嘅。OK， 大家等等啊！我而家嗱咁咧，呢啲比較肥嘅留翻俾佢咧，就攞嚟爆一爆鑊啦。咁其實咧嗱，呢個咁嘅即係椒蒜啊、香西炒腩片個靈感喺邊度嚟咧？其實個靈感咧就喺湖南嘅著名家常菜小炒肉嗰度嚟嘅。OK， 咁而家咧就按照我哋廣東人咧個口味咧，就再即係加啲料落去，再變化一下。嗱，咁大家見到嘅先頭我落嘅油，直至到而家我都唔需要再加油嘅，因為咧嗰啲腩片咧會爆出啲油出嚟嘅。咁大家要記住啊嚇！咁嗱，而家咧我比較肥嗰部分咧，我就盡量爆香啲佢。OK， 好嗱，而家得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乜嘢咧？落少少蒜蓉啦。跟住然之後落豆豉，哈哈！大家估唔到咧，係啊！喺湖南菜裏邊炒辣椒係落豆豉嘅。OK， 咁而家咧我都講到明嚇，呢個我而家呢個做法咧就糅合咗廣東粵菜同埋湘菜。OK， 嗱咁咧生炒得㗎啦。哇，好香！嗱咁咧。大家睇到嘅，咁而家呢個時候呢，我哋先炒香咗嗰啲蒜同埋嗰啲辣椒先啦，盡量俾佢吸晒嗰啲油啊嚇，掂過晒啲油。嗱，因為其實呢喺呢個過程裏邊我都燒到好耐嘅，大家見到我一直都係用緊大火係咪？咁所以呢，大家唔使擔心呢冇鑊氣嘅，係好有鑊氣嘅。嗱，大家睇下，剛剛好呢係吸晒嗰啲油啊！大家要記住咧，我成日講嘅，你唔好成日同我講乜嘢少油少鹽。每一種菜咧都會有佢適當嘅油量嘅。咁如果你係不斷強調少油少鹽咧，我同大家講咧，你炒嘅菜出嚟一定唔好食。而且咧，少油少鹽其實我覺得一直都係一個方言嚟嘅。咁當然我唔係challenge人哋啊，我自己嘅諗法啫。嚇！嗰啲有心人咧都唔使詛咒我會死啊！我全家人都好健康。好嗱，呢個時候咧放翻啲肉片落去咧，就再兜勻佢啦。嗱，大家有冇發覺我係冇調味嘅？係啊，因為點解啊？因為嗰啲肉咧我都冇調過味嘅，直接係白肉落去炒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我調味咧就要計個重量啦。個重量係幾多咧？咁我1斤肉1斤菜，所以咧我放落去咧。可以係放到落去咧，差唔多2羹鹽嘅重量 ，OK 嘅份量，嗱唔會鹹噶，大家要記住啊！咁跟住然之後2羹糖啦，咁啊大家又會話：哇！你又煮咁大份，係啊！咁我一屋人食啊嘛，大佬食2餐係咁上下噶啦。好，跟住然之後落少少嘅雞粉啦，咁啊落多與少，自己個人喜好，唔落都得嘅。無需爭拗啊！好嗱，呢個時候咧，嗱點解我成日擺塊布喺度就攞嚟抹手？好嗱，呢個時候咧，咁啊炒勻佢咯喎，跟住然之後咧，再落少少蠔油。嗱呢個蠔油咧，我哋廣東人即係成日會用嘅。外省嘅人咧，大概1茶匙到啦。咁外省人咧就好少會用呢個蠔油去炒餸嘅。嗱，咁啊基本上已經炒好噶啦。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再將呢個芫茜放晒落去。嗱，芫茜咧一放落去咧，炒兩炒就得㗎啦嚇，唔使話太過炒到佢熟嘅，因為芫茜咧
你要佢嗰種香味咧，其實半生熟咧就最好食嘅。嗱，稍為炒軟身，好，咁啊搞掂啦。最後尾落個咩嘢咧？最後尾咧，灒少少酒。跟住然之後喺個鑊邊乜嘢啊？落少少豉油，哇嚇！呢個好惹味嘅椒蒜芫茜香西炒腩片，咁就完成啦。咁嗱，呢度就幾分鐘嘅時間嚇 ，OK。咁嗱即係我同大家總結下啦，咁樣。咁其實咧炒呢個餸咧就好簡單嘅，咁啊大家有冇發覺其實我炒小菜先係最耍家？係啊，簡單快捷又有鑊氣啊嘛。OK， 嗱咁咧呢度咧佢會有少少即係嗰啲蒜啊，你炒耐咗咧佢會出少少水嘅，唔怕嘅，呢啲汁好好撈飯嘅。OK， 咁啊呢個有少少水咧就由得佢。咁啊，如果你覺得有需要嘅，你咪打個芡落去咯。咁但係我都講咗，我係好憎打芡嘅。OK， 好啦，嗱咁咧就總結一下啦。咁其實呢個餸咧就好簡單嘅，即係我覺得簡單過我哋粵菜嘅炒牛肉啊。即係炒呢個，我係好中意用腩面炒嘅，因為點解咧？簡單啊嘛，快捷啊嘛。喂，嗱我一同佢係即係同佢咧飛完水，即係同嗰啲肉片飛完水切咗之後，我基本上唔使醃，我全部嘅調味個味道全部喺炒嘅過程中產生出嚟。OK， 得唔得？咁咧變咗咧，我係咪調味只需要調一次啊？我唔需要好似醃肉咁又要醃啦，又要等啦，係咪啊？我直接由喺雪櫃裏邊攞嗰嚿腩肉出嚟解凍，咁嗱我解凍嗰度我曾經同大家講過一個極速解凍法係咪啊？解凍跟住然之後去飛水，跟住然之後切片，跟住你處理好其他嘢。其實呢個餸咧，你做起快手上嚟咧，由佢生肉變成好惹味上台嘅餸飯神器咧，我要同大家講半個鐘頭就得㗎啦。你同煮飯嘅時間差唔多嘅，咁呢個呢，如果大家係即係食得辣嘅話呢，呢個餸呢係好好餸飯嘅 ，OK。咁呢，再者呢，就係因為佢快啊嘛，基本上你煮飯嘅時間就係炒呢碟餸嘅時間。我講緊嘅係由雪櫃攞出嚟解凍開始計喎，咁所以呢，喺我哋急速嘅城市生活，呢一道餸係非常之適合嘅。咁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啦，好多人會問，喂，你呢個餸咁其實咧就會係即係需要飛水嗰啲㗎，但係你呢次冇演示喎，唔係好似你以前咁喎，咁嗱，因為咧而家個觀眾越嚟越多，舊嘅觀眾亦都有好多，咁變咗咧好多舊嘅觀眾咧就開始習慣咗，即係亦都知道咗我嘅手法嘅，咁所以咧喺程序上有啲我覺得開始可以刪減嘅咧，我就會刪減。咁麻煩大家，我喺說明嗰度咧，我會俾翻一條 link，就係點樣去處理嗰個腩肉除雪器。嗱，呢個係急凍腩肉嚟嘅。點解我咁中意用急凍腩肉咧？第一，量多又便宜，因為點解咧？你去生肉台咧，你要買嚿似樣嘅腩肉咧，其實你要好早去嘅，晏咗就買唔到噶啦。咁而且又好貴，但係我去急凍鋪咧、凍肉鋪咧，我隨時都可以買到數量非常之龐大嘅腩肉。我試過成塊豬腩咧咁大嚿幾斤重嘅咁樣買翻嚟咁咧就都冇問題嘅。佢喺急凍倉嗰度攞出嚟啫嘛。OK， 咁所以咧我就好中意用急凍腩肉嘅，而且咧佢喺處理上會更加容易一啲。OK， 更加適合城市人嘅急速生活，而且最緊要就係平啊嘛。如果新鮮腩肉而家講緊嘅係90蚊起跳一斤喎，咁如果係急凍腩肉而家講緊嘅係32蚊一磅，即係你圍到佢大概36蚊一斤到啦，即係便宜差唔多接近咗3倍，係咪啊？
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呢度咧，我有啲特別嘅位咧，我要提一提醒嘅，就係第一啦，嗱呢個咧我就因為我屋企中意食辣啦，所以辣椒咧通常都會個比例比較多嘅。咁如果大家食唔到辣嘅話咧，嗰個辣椒咧就可以減少個份量，就增加蒜苗嘅份量。OK， 呢個係第一。第二咧，嗱。喺蔬菜上邊，個個都話要清洗乾淨啊，即係要除農藥啊，但係好少人提咧。其實有少少腐爛嘅生菜係好個蔬菜咧係好容易食出病嚟嘅，所以大家要留意，尤其是係我而家用緊咩啊？用緊芫茜，芫茜係好容易腐爛嘅。咁當大家去清潔嘅時候咧，大家要注意就係唔好諗住咧就話誒慳得就慳啦，搣走咗佢就算啦。如果嗰條芫茜係開始腐爛一部分嘅話，就成盒芫茜就唔好要啦。沖乾淨佢，沖洗乾淨嗱，咁樣咧，大家先唔會肚屙嘅嚇。如果大家諗住，哎呀，我慳得就慳得，就係搣咗爛嗰度咧，佢有機會成條管咧，其他嘅地方都爛，你睇唔到嘅啫。所以最好嘅就係佢爛一條管咧，即係爛一部分咧，你就將成條嗰條管，唔係成棵啊，係嗰條管成條唔好要。OK， 得唔得？咁所以個先頭咧，我買咗2紮芫茜咧，就6蚊雞，但係其實我有差唔多接近1/3我抌咗嘅。點解咧？因為佢有啲開始腐爛啊嘛。記住啊，嗱呢啲少少嘅即係食物嘅安全常識嚟嘅啫。好多人唔為意㗎，諗住佢只不過係浸到佢有少少爛啫，以為係洗爛咗，其實就唔係。其實佢一開始已經爛㗎啦，最好就唔好要 ，OK， 得唔得？咁啊冇其他嘢啦。呢個餸我係值得推介嘅，尤其是喜歡食辣嘅咧，呢個係直接可以代替小炒肉嘅，而且有其他嘅，佢唔係淨係得辣椒，有蒜頭啊，有蒜苗啊，有呢個係芫茜啊，好好餸飯嘅 ，OK， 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唔講啦，我煮下一道餸啦，拜拜。咪住。試下先，一路講一路流口水。呢隻湖南椒，嗱而家咁樣炒到佢，大家聽到啊，啱唔啱好啊？跟住呢個蛋片咧，大家睇住，我係白肉冇醃過嘅，直接咧大家睇到嘅。一次過喺隻鑊嗰度同嗰個嘢餸，同埋同嗰個即係同嗰個肉咧係一齊調味嘅，所以咧我好中意炒呢個餸啊！點解？爛啊嘛，有得快開飯啊嘛！大家試下，咁好滑㗎 ，OK， 好嫩好好食㗎，好好餸飯㗎，拜拜。